Hello， 歡迎，大家好，我個名叫做吳子君，咁佢嘅名咧就叫做 Budden，Say Hi Budden。咁今日咧，我會教大家點整一個好簡單嘅小食啦，就叫做紅豆沙煎餅。咁係好容易整嘅，只用4個材料。唔好意思，係5個材料，我唔知我發咩神經。糯米粉、糖、水同埋少少油，同埋紅豆沙，你可以自己整你嘅 recipe 啦，但係我懶得去整，所以我買咗啲已經準備好嘅紅豆沙啦。咁只用4個材料呢5個材料就整到呢個紅豆燒餅噶啦。咁而家我哋去廚房準備咯 ，Let's go！ 首先將我哋啲水同埋糖煲滾佢，咁倒落啲糯米粉上邊啦，用雙筷子攪勻佢。咁攪到冇咁熱呢，你可以用你嘅手去搓下佢啦，搓到咁上下，放你啲油上去。咁搓到佢好似一個滑捋捋嘅波仔咁啦。咁而家我哋將我哋嚿粉分開8份啦。切完之後放落一個盤，俾啲保鮮紙冚住佢，等佢唔好乾。咁我啲紅豆沙呢，我分開10份，每份10個 gram 啦，1湯羹啦。咁而家攞一嚿粉啦，碌完佢，用你手掌撳下佢，咁啲邊呢，用個手指撳薄少少。咁放我哋啲紅豆沙放喺中間，咁包住佢啦。咁我個包法呢係咁樣嘅。包完之後呢，用雙手碌下佢，等佢滑捋捋圓揼哚。咁用個手掌輕輕壓扁佢，壓到咁上下。咁記得冚住佢，未煎嗰陣時冚住佢啦。咁下部分我哋開始燒我哋啲餅啦。咁用個 pan 放少少油，開好慢嘅火。燒呢啲餅呢係要好耐性嘅，因為係好慢火，咁起碼要2分鐘先有少少 colour 一邊嘅。唔好心急開猛嘅火，因為好容易會燶嘅。你要反佢3、4次佢先會熟嘅，咁你要留意呢，佢會開始脹卜卜，但係熟咗嗰陣時，你攞出嚟嗰陣時呢，嗰啲氣會走晒出嚟，同埋佢會扁翻噶啦，好似咁上下就得噶啦。我最喜歡嘅時間係試食啦，咁我搣開一個俾你哋睇啦。出邊係應該脆卜卜嘅，咁有啲煙煙韌韌啦，同埋入邊係軟腍腍嘅。哇，真係好好味啊！阿 Button 望住我，好似我傻傻地咁嘅。佢呷醋啊，佢冇得食啊，係我食晒。唔緊要啦，一陣間俾啲 treat 獎勵你啦。好，咁如果你哋今日中意我個 video 呢，唔該俾一個 like 我啦，寫啲意見喺下邊，同埋參加我呢個 channel。記住啊，食多啲甜嘢會開心啲噶。第時先見，拜拜。